織咩 pattern 系列咧，好耐都冇出啦。咁啊，今日就教大家咧織下呢一個單面嘅格仔 pattern， 亦都講解一下咧究竟佢有啲咩好同唔好嘅地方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。要織嘢啦，就梗係要起針啦。咁今日咧就教大家 long tail cast on 嘅。咁啊，先將個欄尾啦放喺你嘅右手邊，然後攞隻右手捉住佢，然後攞條主欄喺你個棒針上面翹10下。long tail cast on 咧，其實最緊要咧就係你要預留足夠嘅欄啦，去到起針嘅。咁但係預留幾多係好難計算噶嘛，所以我咧會翹依10下，就代表咗我起咗10針。咁然後我就 based on 我要開幾多針而去預留足夠嘅欄啦。咁譬如你開20針，咁啊好似我咁對接一下咯。咁但係我對接咗之後，我會向前褪少少㗎，因為咧頭先係預鬆咗條欄嘅尾啦，去到俾自己去到編織嘅。留咗足夠欄之後咧，就教你第一個方法去到 long tail cast on， 呢個比較容易嘅。先啦，將佢咧打個裂，好似而家咁樣樣，翹一下，然後喺個窿窿度拉翻條主欄出嚟。其實呢個咧已經代表咗係第一針噶啦。打咗個結啦，然後套翻個棒針入去，拉緊，你就可以起針噶啦。但係呢個人嚟到講，我就唔係好中意呢個方法一，因為我唔係好中意起完針之後見到個結。但係對於新手嚟到講呢，佢就非常之好，因為好實淨，好 steady， 一定唔會甩嘅。咁而家呢，就教大家呢個方法，而我比較中意嘅。咁先安排好條欄啦，手指公係條主欄，而食指呢就係條欄尾。處理好咗之後，就將條棒針放喺個欄底度，好似而家咁樣，然後攞隻食指撳實，向自己身體手指公方向拉低，有個交叉位見面到，然後踩喺下面穿入去個窿度，再去食指拉翻條欄出嚟，喺個窿度拉，見面到？咁嘅情況之下，拉實咗，你就會有起咗2針啦。咁我今次呢個單面格仔 pattern 呢，我係總共開咗16針嘅，4針為藍色，4針呢為卡其色嘅。咁如果你想 exactly 跟翻我呢個 pattern 嘅話呢，記住你開翻4嘅倍數就可以。Otherwise 呢，其實你可以識隨轉變，識咗技巧，再自己去到配搭自己中意嘅 pattern。譬如你可以4隻藍色，2個卡其色，或者1個藍色，5個卡其色都可以。好啦，咁啊數一數啦，我起咗16針之後呢，咁我就揾翻條欄尾出嚟。嗱，記住好清晰地攞條欄尾，因為我唔想大家織錯咗，攞咗條欄尾嚟到織，然後重新再拆過再起針。咁呢欄尾記住永遠都係攞隻左手去 hold 實佢，好似我咁樣揸實，咁就一定唔會有錯噶啦。新手嘅你哋絕對 recommend 大家攞一個呢啲嘅 stitch marker， 然後勾喺你個欄嘅面嗰一邊，因為咧我哋織嘢嗰陣時啦，其實有分底有分面嘅，底同面織嘅嘢有機會都唔同嘅，咁所以一早勾咗落去呢，咁你就方便清晰知道邊度係面邊度底。好啦，前段功夫做好晒啦，攞實條欄尾之後就開始織第一針、第二針。咁我哋呢面啦，即係有 stitch marker 嗰一邊啦，我哋係織低針嘅。咁低針示範啦，就係插落去，然後翹一下，再拉翻出嚟。示範多次，插入去棒針下面，翹一下，拉翻出嚟。好啦，織完頭4針啦，咁開始進入到啦，我覺得對新手嚟到講比較難嘅地方啦，就係呢，要第一樣嘢你要 attach 條新顏色嘅欄落去，咁我用卡其色，咁你先好似平時低針咁樣套支棒針入去啦，然後呢，好似我咁樣打個圈圈套入翻個棒針度，然後拉翻佢出嚟。
咁你就成功轉咗欄噶啦。咁呢個其實係做一次嘅啫，除非你話你個欄唔夠，你要再加嘅啫。Otherwise 你係用同一方法去到做。欄尾亦都一樣啦，要用左手去到揸實佢嘅，咁你先唔會錯。嗱，呢一步開始咧好緊要噶啦。嗱，你見到我而家主欄啦，係有2條欄噶嘛，咁我做一次，如果我哋就咁織過去咧，會發生啲咩事？你個 stitch marker 住，因為我而家係要俾你睇。如果我就咁織過去嘅話呢，你會見到喺前面睇而家冇嘢噶，但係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個窿窿超級大個嘅？其實呢一個我係唔想發生，我係亦都唔希望大家發生嘅。咁所以我而家用個小技巧呢去教大家，去到將個窿填實佢，拉實佢，咁你就唔會成條頸巾又好，或者你嘅織物都好，有個大窿窿喺度啦。好啦，咁我就拆晒啲欄啦，已經。咁我就而家將個小技巧咧教大家啦。由頭做多一次俾大家睇，因為唔想混亂啦。咁咧，先將你個棒針啦插落去左邊棒針下面，然後套入去拉出嚟。呢個係形成咗第一個低針嘅。好啦，咁我就將條欄尾呢，好似頭先所講啦，欄尾永遠喺左手度拉緊佢，尤其是頭幾行唔好搞亂自己。咁而家呢，你就見到我將藍色呢條撥去卡其色嘅欄上面，形成咗一個交叉嘅，你見唔見到？嗱，咁樣呢，我因為攞個卡其色欄呢去到勾住條藍色欄呢，咁呢，佢哋就會掹緊咗少少，佢就唔會有個窿出現噶啦。咁如此類推，繼續織就得啦。咁我反轉一下俾你睇一睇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後面啦，其實而家唔係好清晰嘅，不過你織多啲就會見到，你會見到呢條卡其色欄呢係勾住咗條藍色欄，咁就啱啦。好啦，咁記住個 stitch marker 唔好好似頭先嘅示範咁樣推過喺後面啦，一定要放翻佢去前面，令到自己知道邊邊係面，邊邊係底。好啦，咁而家就開始進行轉色啦。咁記住藍色呢條欄係我哋而家要織嘅顏色。咁如果你放喺上面嘅話冇用噶，你冇勾住條欄，所以一定要有個交叉位，好似而家咁樣，將條卡其色欄搭喺藍色欄上面，然後好似平時織低針咁織落去，咁條卡其色欄就會鎖實咗噶啦。咁呢一行一路編織落去啦，咁記住就係4針為一個顏色，即係你逢4針你就要轉顏色一次。記緊就係唔用嗰條顏色嗰個欄放喺用嗰條欄嘅上面，咁就冇錯噶啦。織完第一行啦，然後反轉佢織底啦。咁底呢，我係全高針，最簡單全高針嘅。好啦，我哋織高針之前呢，我哋呢嘅事前功夫呢，除咗要睇清楚啲欄之外啦，最緊要係揸緊你條尾啊！將個左手咧揸緊條尾之後啦，就開始織你嘅第一個高針啦。嗱，織高針咧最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條欄要喺前面，係對住你嘅。咁啊，然後將你個右邊棒針喺左邊棒針前面推入，然後翹一下拉出就得噶啦。咁亦都一樣啦，織咗4針之後就要轉色啦。咁同面嘅低針一樣啦，如果你就咁織過去嘅話呢，佢會有個窿窿出現噶，咁所以我哋要勾住條欄。咁啊，首先呢，你要將我卡其色唔用顏色嗰條欄啦，將佢交叉，用左手揸住佢，然後右手翹一下，拉翻出嚟，咁你就鎖實咗嗰條卡其色嘅欄啦。
樣啦，一轉色就要攞條欄勾住，唔用嗰條欄攞左手揸住，藍色呢條欄左手揸住，然後呢，卡其色條欄就開始織高針啦。咁你見到我其實都冇揸住嘅，其實你熟咗順手咗呢，其實你個 concept 知道要點樣 attach 住條欄呢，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呢個單面格仔 pattern 呢，好易記嘅，係4嘅倍數啦，4針為一個顏色啦，織4行呢就會轉顏色嘅。咁好似而家咁樣樣啦，我啱啱呢就織完4行啦，咁而家呢就準備啦，就轉顏色，咁就喺粉藍色欄上面啦，我呢就先織咗卡其色欄先，咁就形成咗轉色噶啦。咁同頭先教法一樣啦，唔用嗰個顏色呢，就搭喺用嗰條顏色上面，然後就繼續織你嘅 pattern 啦。咁亦都一樣啦，逢4針就轉顏色。咁就一直織到你要嘅長度之後啦，咁就進行收針啦。咁收針呢好簡單嘅啫，先織一下，然後再織多一下低針，然後將你左手邊個棒針套入去第一針度，然後將佢穿過第二針，咁就收咗一針噶啦。如此類推，織一針，從後方拉返上前一針，咁一直收到尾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織完最後一針，套埋返去前面呢一針之後呢，咁大家呢就需要準備你嘅鉸剪啦。咁我習慣性啦會留返長少少嘅，因為你容易去到收針啊，容易去到綁結嘅。咁當你剪好咗之後啦，咁我亦都呢會輕輕呢用個棒針啦，誘導呢一個針部呢長少少嘅，好似咁。咁拉長少少呢，容易處理。然後啦，就將條欄尾穿落去個圈入面，然後拉緊。嗱，亦都唔好拉得太緊，亦都唔好拉得太鬆。太緊呢就會歪噶啦。咁你就已經織完成個單面格仔 pattern 啦。大家呢有冇留意啦？我 keep 住呢都係講一個單面格仔嘅 pattern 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呢佢只係一邊你會見到氣格嘅。但係呢，佢後面呢，你就會見到好多呢啲 zigzag 型嘅，咁所以呢，呢一個嘅 pattern 啊，如果你攞去啦，譬如做頸巾嘅話呢，就會有啲怪啦，因為頸巾呢，好多時你都底面都會見到嘅，咁反而呢，佢適用於譬如織冷衫啊、織帽啊、織手套啊、織襪，咁就非常之啱啦。咁所以新手嘅你，每一次去到揀唔同嘅 pattern， 記住要諗一諗佢究竟係得一面啊定底面呢都可以用。咁我哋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